港姐表演勁七，吔屎堅核突。真係成個七字咁喎。成班候選港姐前晚喺番禺爭旅遊大使獎啊嘛，佢哋梗係搏晒命咁 show quality 啦。呢位仲跳到底都露埋，唉！但係咁搏有咩用啊？人哋湯樂文係咁易唱首歌就立咗個獎啦。其實我都唔知，因為我都唔知評判係點計分嘅。自己本身諗住彈豎琴嘅，但係呢排真係太忙，即係冇乜時間去練，所以我覺得安全啲都係練唱歌。你有咁強勁嘅後台，話唔定再企都有獎啦。但係無論表演咩，千祈唔好學曾明利咁冇儀態咯。尋日有讀者爆料話佢瀨屎啊，雖然話係作狀，嗰批嘢亦可能唔係堅，但係都好核突啫。